仲沖幾耐㗎？你沖咗好耐㗎咯你理得我啊？喎！如果唔係你個妹掟嚟呢度瞓啊，我使同你爭廁所。做咩走入嚟啊？咁你大聲叫啊嘛，我咪睇下你有冇事㗎啦。跌咗個耳環啊，鑽石嚟嘅，幫手揾啦。咪執翻佢咯。冇大 con 啊，乜都睇唔到啊。即係好地地唔得嘅。話講明先啊，你叫我揾㗎。誰會徹底真了解我？除非他會跟我完全換轉身份去過尋常歡笑或折磨。